睇個桶開始脹嘅啦。踩咁上下都係踩唔到落去咧，佢已經脹晒佢啦。哦，有得遞到咁高個頭，都夠水壓喎。個水流又唔會話太大，又唔會太細咧，咁變咗一桶水夠沖涼咯。嗱，可以逼咁耐喎，踩一次。洗頭都得喎嚇。開始贏啦！封翻幾下又定翻喎 ，OK 喎。但係應該裝唔到熱水喎，呢個桶。哦，謝晒啦，冇水啦。咁晚啦。